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想請我哋一啲嘅前線嘅專業人員咧，就出嚟同大家分享。雖然話前線啦，其實佢哋都好高級嘅。咁我哋首先咧就請循道衛理楊震社會服務處職業治療師莫傲楊先生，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活力家庭坊高級經理蘇慧儀女士，聖基道幼兒園葵涌校長關希賢女士。咁佢哋3位咧都會代表佢哋唔同嘅界別啦，佢哋唔同嘅工作範疇咧，同大家咧講下佢哋咧喺呢段時間裏邊面對啲乜嘢嘅挑戰，面對一啲乜嘢嘅困難啦，或者係啲咩嘅 observation 喺呢度咧，我都想聽下大家嘅講法嘅。咁就我翻埋位先。咁大會係應該冇呢個小休時間嘅。咁出去小休嘅同事唔該，我哋好精彩嘅，你哋快啲翻入嚟啊！我上次請邊個先啊？校長先。好啦，咁咧，我呢個時候咧就想請下校長啦。校長喺幼兒工作裏邊咧，似乎都係最前線㗎啦。面對好多嘅兒童啦，同埋家長啦，咁你又講下你見到嘅情況啦，同埋有啲咩想同大家都分享多少少咧？係啦，咁咧大家好啦，我係關希賢啊，葵涌幼兒園嘅。咁咧就想講翻咧，其實喺強制舉報條例實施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會要做好多嘅內部嘅培訓啦，包括係加強翻教職員嘅一啲嘅敏感度啦，即係譬如讓到佢哋知道哦，原來咧面對一啲嘅個案嘅時候，佢哋應該要點樣去提升佢哋嘅敏感度。咁其實平時咧，我哋咧就讓到老師啦或者工友咧，其實都持續咁樣去觀察小朋友嘅情況，譬如話入門口嘅時間咧，都會讓佢哋去觀察翻小朋友身上有冇傷痕啊，又或者老師喺課室都會觀察小朋友同其他小朋友互動嘅情況，同埋佢哋嘅情緒嘅轉變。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好靠我哋教職員嘅觀察啦。咁因為我哋其實服務嘅對象係2歲至到6歲嘅，咁佢哋嘅講嘢嘅能力比較弱啊。咁所以咧，當即係面對住一啲有特別嘅情況，特別係一啲 M 班或者有 SEN 嘅小朋友，咁譬如可能你問翻佢究竟件事係點樣發生啊？點樣經過？其實可能佢都講唔到俾我哋聽。咁所以好靠我哋咧去了解小朋友嘅情況啦，同埋對家庭嘅了解，亦都係好靠我哋平時嘅觀察。咁當我哋遇到一啲嘅個案嘅時間咧，我哋都會去向小朋友了解，但係即係可能有啲情況就係真係個小朋友講唔到。咁我近期有個個案咧，就係點咧？咁姨翻到小朋友翻到嚟朝早嘅，佢翻到嚟學校咧，我哋見到佢條尿片咧係有血跡。咁當時咧，其實係都擔心，即係可能係會擔心係性侵啦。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哋個做法咧就係都有去問翻小朋友，但奈何佢係 M 班小朋友，佢唔識講。咁我哋亦都有問佢嘅哥哥，佢哥哥係 K3 嘅，咁哥哥亦都講唔到任何嘢俾我哋知啦。咁我哋都有去問家長啦，家長話唔知點解會有血跡喎。咁當時咧，我哋嘅處理就係老師啦、社工啦，同埋嗰位家長就一齊帶小朋友去檢查傷口，咁檢查完最後發現原來好彩係拗損咗，係啦。咁呢個 case 咧，其實想帶出就係當老師去面對一啲傷勢嘅時間，頭先都有即係觀眾有問啦，就係點樣判斷佢究竟係個傷勢係需唔需要舉報？咁我哋好有個平台去可以去了解係唔係啦。咁但係其實呢一個 case 咧，其實係我哋會有個擔心喺當中。就算我做完，可能個平台話俾我聽，你唔需要舉報，但可能業界都會係有個擔心，佢會去舉報咯。咁所以呢個位我哋就覺得會令到業界係會有個壓力喺當中，因為佢都唔知道點去判斷啊嘛。咁而另外咧就係我覺得就係家長教育都好緊要，即係我哋不停喺度講我哋要強暴舉報啦。咁但係其實我哋要讓到家長去知道點樣去管教小朋友，同埋釋放佢哋管教嘅壓力，而引致到唔會即係避免一啲虐待兒童嘅事件發生啦，同埋亦都要讓佢哋明白到其實呢條條例背後嘅用意係點樣，咁讓到佢哋去明白我哋點解要去做舉報，咁呢個係好緊要嘅，係啦。咁所以實施咗之後，其實老師頭先好認同各位嘉賓嘅分享，就係話即係要唔同專業嘅合作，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重要嘅，係啦。
好啊，唔該晒。我諗咧，在座嘅幼兒工作者咧，亦都係應該好有同感啊，係嘛？即係有好多嘅憂慮啦，咁我估每一樣新嘅系統出現嘅時候咧，都要啲時間咧去適應嘅。咁我相信個指南咧係雖然佢唔係一個附屬法例，但係咧都應該可以幫到大家嘅咁。好啦，跟住落嚟咧就想請阿 Jonathan 啦，講下咧你做 OT 啦，職業治療師，咁咧個工作裏邊都好繁忙啦，係咪？又多樣嘢俾你諗啦，咁你又可以講下你嘅諗法啦。或者你遇到嘅挑戰啦，好嗎？好啊，唔該 Ivy。好，大家好啊，我係 Jonathan 啊，咁就係循道衛理楊震社會服務處嘅職業治療師啦。主要咧就係負責呢個到校嘅學前康復服務嘅，咁就係咧負責2至到6歲嘅小朋友啦。咁主要工作地點咧，我哋多數都會入學校、入幼稚園做嘅，咁有時先會喺中心做啦。咁咧我相信咧強制舉報條例啦，係一個兩面劍嚟嘅，係啦，有危亦都有機嘅。咁相信啦，作為一個前線嘅同事啦，本身已經工作量都可能極大啦，無論係 case load 上面啦，或者係啲文件工作上面啦，甚至係同家長去傾談啊，各方面已經好大拉扯。咁喺呢個時候咧 ，in case 咧，如果我作為一個治療師，我負責緊多過100 case， 每個月其實只係可能見到個小朋友1次。究竟我哋前線同事可唔可以咧好有效咁樣識別到啊？其實小朋友正係受緊嗰4種懷疑虐待嘅傷害咧，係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喺呢個條例下其實如果我哋報同唔報，其實我哋有時作為前線最 concern 同屋企家人嘅關係。咁呢個位置上面，我相信我哋前線都會好 concern 嘅。但係喺頭先都講完啲 concern 啦，咁其實喺個都係一個轉機嚟嘅，即係代表呢個條例實施咗啦。咁其實都係俾我哋每個前線嘅同事去加強咗我哋嘅 awareness， 係啦，我哋嘅 sensitivity。特別可能我哋作為 OT， 我哋職業治療師成日睇嘅一樣嘢，我哋嘅感覺信息處理發展，小朋友究竟對於唔同感覺嘅整合。對於佢哋嘅無論係啲可能前庭感覺、本體感覺、觸覺、聽覺上面，喺我哋去 identify 呢個小朋友本身原來冇呢啲感覺需要，但係點解可能我哋去到治療嘅後期，突然間佢可能對啲觸覺好敏感，突然間對啲聽覺你大聲少少佢會黯然唔好。咁呢啲位置我相信係我哋作為治療師嘅一個 input， 俾到大家睇其實原來佢呢啲少少嘅行為、呢啲感覺嘅轉變，已經代表緊會唔會正受緊呢4種懷疑被虐待嘅一啲表徵咧？係啦，咁大概係咁啦。好啊，咁即係多專業嘅一齊嘅溝通啦，同埋介入咧，其實會對件事咧有好多嘅幫助嘅。咁跟住落嚟咧，就想請我側邊嘅 Mandy 咧，因為嚟自IFSC 嘅，即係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嘅。咁你平日咧以往咧應該做好多咧一般通報嘅工作嘅。咁而家咧多咗強報啦。咁你有冇啲工作上嘅改變啦？同埋家長工作上邊咧有冇啲地方咧？你覺得都想喺呢度講下嘅呢？好啊，多謝 Ivy。咁其實我哋綜合家庭服務咧喺呢個嘅日常工作裏邊，成日都會遇到一啲嘅高危個案嘅嚇，亦都有啲家庭暴力咁嘅個案啦。咁我哋其實個處理咧，其實同我哋強報之後其實分別我就覺得唔係真係好大，因為我遇到嚴重傷害或者實際嚴重傷害風險嘅個案咧，我都係即時去報警或者即時送嗰個小朋友入醫院嘅，即時做一啲保護同工作。咁而家情況咧就係保護呢個條例生效之後咧，其實我哋覺得就係話更加感覺到就唔係淨係社工嘅責任去做舉報咯，因為以往好多時候咧就學校或者係老師如果出現或者發現咧，其實第一時間就揾社工或者揾我哋嘅社工咁樣。咁但係而家就其實就唔同嘅界別25個專業嘅人員都其實有呢個舉報嘅責任。咁對我哋嚟講，我哋覺得其實齊大眾嗰個嘅保護兒童嘅意識咧，就真係可以高好多，同埋真係一個攜手合作嘅一個嘅好好嘅狀況嘅。咁另一樣嘢就其實嗰個條例亦都令到我哋多咗保障啦，因為以往我哋真係有時候真係做咗真係要舉報或者係要通報去帶小朋友去入醫院咧，事後我哋會俾家長咧好多嘅投訴啦，甚至收律師信啦咁但係如果條例之後，其實我哋就安樂好多啦，因為我哋其實唔會因為舉報之後會有一啲嘅法律責任咯，因為我哋都係真誠相信要保護兒童係我哋工作啦。咁亦都有一啲嘅挑
挑戰其實我都我哋有 review 過嘅，即係喺強暴之後對我哋嘅工作。咁我諗我哋最大嗰個嘅憂慮啦，就係其實個案應該有機會預見應該就會大幅會好多嘅。咁因為好多個案未必係真係強暴嗰個嘅個案嚟嘅，其實好多可能係啲一般通報個案，或者甚至未到一般通報。咁其實都係一個機會嚟嘅，因為我覺得就係話，即係如果一啲嘅有管教困難嘅家庭，如果早啲可以接受服務嚇，經過嘅情況底下嚇，俾我哋去跟進，其實好好嘅。咁不過亦都有兩一面喎。咁就因為點解咧？就係我哋見到有啲家長咧，其實嗰啲小朋友其實有啲特殊嘅狀況嘅。譬如可能 SEN 啦，亦都可能係一啲譬如話青春期嚇，其實好似保護兒童嗰個個案數據咧，其實我知道咧9至14歲咧嗰個年齡嗰個組群係最高嘅。咁其實我諗好多家長有青春期小朋友嘅家庭都會發現打機啦嚇、返學啦、讀書啦，都會引申到好多衝突嘅。咁其實高衝突嘅情況咧，好多時喺呢啲家庭發生。咁所以其實我哋見緊咧就係啲家長，如果佢哋咧因為強暴出咗之後，佢哋以為我唔俾得人知㗎，我俾人知可能會俾人哋告㗎嚇，或者甚至會俾人捉去坐監，俾人捉錯處咁樣咧。咁佢哋我哋擔心佢會強暴嚇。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就係話即係喺家長上面嘅家長教育咧，應該要更加早要去做咯。即係我哋綜合家庭服務其實就唔係淨係做危機家庭嘅，其實我哋都做好多支援家庭嘅服務。咁我哋所以其實而家咧都喺地區上面咧去接觸多啲地區上面嘅幼稚園，我哋做緊一啲嘅即係家長嘅幼師嘅工作坊啦，或者跨嘅專業嘅一啲分享會。咁其實目的就係想由老師開始嚇，佢認識條例清楚嚇，咁應該早啲嘅話去轉介啲個案俾我哋。咁我哋希望可以及早可以識別到呢啲有問題嘅家庭啊，咁樣可以做好保護兒童工作咯嚇。好啊，唔該晒 Mandy。